翻返嚟呢部低 model 嘅指紋機同埋密碼，咁又入 menu 之後咧，有個 user 咧一樣係 user。咁啊，因為我啱啱試就所以加咗一個啦。咁如果想改啊加啊或者 delete 啊，都係入翻個 user 呢個位咧。譬如我而家想 delete 就揀翻呢個 delete user 啦。其餘就跟住指示操作就 OK 啦。咁如果加就去翻揀翻 new 嗰度咧 ，new 呢度順序咧又係一樣嘅啫。咁提一提就係呢部機個設計咧，因為個密碼咧都係意外設啊，咁所以佢唔容許你 by user 用密碼入，即係換句話説，阿 John 就2580，阿 May 就36990，阿陳生就1472係唔得嘅，係唔可以嘅呢部機，呢部機係唔得㗎呢樣嘢。咁但係可以入密碼嘅，咁密碼咧喺呢個叫 ACS 呢度開。咁入咗 ACS 呢度咧有個叫 Super Password 嘅，呢個叫 Super Password。咁如果你話想統一起見嘅，大門嗰部又係嗰個密碼，呢一部裝入邊又係一個密碼，咁咪 set 埋一樣咯。咁可以嘅。咁但係留意用咗呢個密碼入呢一部機咧，就冇 time attendance，因為呢個係 Super Password 嚟㗎。因為部機係唔知道你邊個密碼入嘅，除非有個方法就係用翻呢個密碼啦，跟住就去翻 user 呢度咧，改佢呢個 user 嘅權限，因為佢係唔容許你就咁獨立用一個密碼去攞呢個 user 嘅 attendance 嘅。咁你可以就係話俾個權限佢做一個叫做卡sorry 呢個密碼同 password。咁你sorry 一個人指紋同埋呢個 password。而家係用指紋同 password 嘅。咁你壓咗指紋，再入翻頭先嘅密碼咧，咁咧就佢會攞到個 attendance 啦。就因為個指紋係依個1號 user 噶嘛，咁係可以嘅。咁啊可以嘅。咁所以呢個要留意同個客去講聲。咁而家我就唔好搞咁複雜，我就淨係用一個 finger pin set 做 finger pin。咁就因為佢要出翻去先 save 到嘅 finger pin 要出翻去，未入到因為未 set finger pin 啊，頭先嗰個係 set 權限嘅呢個位set finger pin。咁啊揀翻邊個手指啦，咁啊跟住入指紋，入咗啦 normal finger， 咁就 confirm 啦。add 咗啦已經。咁而家試出翻嚟試呢個指紋。知道 user ID 1 T1 入過。咁如果入密碼咧，因為頭先嗰個 super password 咧，佢係唔知道你係邊個入嘅，入完密碼撳 OK。冇名嘅，係一個 super password 入嘅，呢個就留意啦。